各位同學，咁嗱，我哋咧呢一堂咧就教下大家點樣去復修咧一把壞咗嘅風扇喎。咁呢把風扇咧攞嚟實習就非常之好啦，因為把風扇咧係有3個問題存在嘅。咁啊，第一，睇唔睇到呢個係乜嘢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啟動電容嘅電容器。嗱，你睇到佢個數值咧係1.5個微法拉啦嚇。咁但係咧，原來我哋用電錶度出嚟咧，佢只係得0.4個法拉啫，即係得翻原有嘅數值嘅1/4。於是乎咧，個摩打轉動起上嚟嘅時候咧，就冇乜力水啦嚇，冇乜力水啦，即係第1、2、3檔咧，第一檔幾乎唔轉咁滯啦嚇，咁2、3檔咧都好慢啦。咁呢個風扇除咗行得好慢之外咧，仲有第二個問題。就係呢一個搖擺摩打啦，呢個搖擺摩打咧原來係掃咗牙嘅嚇，掃咗牙 click click 咁啊裏邊，咁咧就壞咗嚇，咁所以咧佢係唔識得我哋叫做擺頭啦。仲有第3個問題嘅，第3個問題就係因為呢把風扇我諗都年事已高啦，超過20年㗎啦，好粗魯啦。你睇到佢嘅軸心咧，其實係可以前後褪嘅，係咪？確確聲嘅。咁佢行嘅時候咧，呢把風扇就係咁啦嚇，即係同你打節拍啊，kick cock kick cock kick cock 咁啊。咁呢個咧，我哋都要喺維修嘅時候咧，要打開個摩打咧，喺佢嘅前端咧就會放一啲墊片，就令到呢個虛位咧減少，咁啊令到佢咧就變翻咧新買嘅時候一樣咁寧靜啦。好啦，嗱咁剛才咧就講過啦，就係話咧嗰個風扇個啟動電容咧。變咗值啊，變到得翻原有嘅1/4啊，即係得翻440個叫做立法拉啊，即係10嘅負9次方啊。咁但係其實佢應該咧係有1.5個微法拉嘅，係咪？咁嗱呢個電容咧係新嘅，咁我哋咧就試下度個新嘅電容咯。睇下佢個讀數係幾多先。好嗱，咁而家係咪睇到咧？其實都相當之準啊，係咪？咁啊1.513咁多嘅微法拉，咁呢個電容係正常嘅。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換落去把風扇嗰度，就睇下把風扇咧係咪因為咁樣咧就正常翻嗰個風速啦。咁呢個咧就係嗰把風扇上邊嘅我哋叫做搖擺摩打啦嚇，或者我哋好多時俗稱咧，佢就叫做擺頭摩打。咁嗱呢度咧有條軸心嘅係咪？咁啊有個即係擺柄啦嚇。咁其實我哋咧係用力咧係應該令得佢喐嘅。咁啊但係問題咧，我哋俾電佢嘅時候咧，佢就冇喐到喎。嗱，我哋試下而家開電俾佢啦。咁但係呢個嘢冇喐喎。咁呢個摩打咧，即係換句話講咧，佢裏邊嗰一組減速齒輪咧，應該就係因為某種情況咧就掃咗牙散咗啦。咁我哋就要更換呢一個擺頭摩打啦。好啦，嗱咁我哋咧就喺我哋嗰個倉庫嗰度咧就揾咗一個咧類同嘅擺頭摩打啦，唔使一模一樣嘅，咁大致上相同就得噶啦。咁我哋試下佢咯喎，試下佢咧。呢一個軸心咧，識唔識得旋轉咯喎？好，我哋而家俾電佢，嗰個軸心咧就轉得好開心喎，好順滑喎。咁即係呢個摩打咧係好嘅，咁我哋就要小心翼翼咁咧，就將呢一個擺柄咧打咗出嚟，然後咧就換落去佢嗰度，咁啊再裝翻上去把風扇度啦。嗱，咁呢個壞咗個摩打咧，咁我哋就用個錘仔啦。就墊好呢一個擺柄啦，然後咧仲有一件咁樣嘅工具喎。其實呢個係一粒拉釘嚟嘅啫。咁咧就用個錘仔咧，就慢慢咁用啲心機啊，用啲蠻力咧，咁就將呢個軸心啊打咗出嚟，咁就咁就掹咗個擺頭出嚟啦，係咪？咁啊好順順啦。然後你就攞咗嗰2個墊片出嚟擺咗喺度，咁呢個摩打咧就可以攞去回收啦。咁然後咧，我哋就重新咧就喺呢一個新嘅摩打嗰度咧裝上佢啦。咁啊，
都係咁做啦嚇。咁然之後咧，就將呢支芯片咧就打翻入去，咁個摩打咧基本上就換好咗噶啦。好啊，嗱而家咧呢個擺柄咧，我哋就裝咗落去新嗰個馬達度啦。咁啊而家開電試下佢係咪轉得暢順咯噃？嚟啊！係咪得？冇錯啦，咁我哋就可以咧裝翻上去把風扇嗰度啦。咁呢個擺頭摩打咧，我已經鑲翻好，攞去個風扇個座度啦。咁你呢度咧都睇到啦，係咪？咁呢度有一支推杆啦。咁其實呢個擺頭摩打咧就喺度旋轉咧，就會令到佢咧騰轉咁嘅樣噶啦。咁你試下係咪咯喎？係嘛？咁一把正常嘅風扇，當佢應該搖擺嘅時候，就係咁嘅樣啦。甚至乎咧，我哋係可以咧改變佢嘅角度喎，都唔會影響嗰個摩打嗰個正常性喎嚇。因為之前唔知點解啊，唔知點解掃咗牙可能太老啦。好，咁我哋而家繼續安裝啦。而家我哋咧就要將個擺頭摩打嗰兩條電線咧接翻上去個風扇個機座嗰度啦。咁就由把風扇嚟控制佢擺頭啦。因為我正話咧，其實就係只係用咗一條普通嘅電源線就嚟做個測試，係咪？咁而家就唔係啦，而家咧就交翻俾個風扇咧去幫我哋做呢個動作啦。要 OK 就係咁啦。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用呢一啲咧塔式嘅一啲，好似一個金字塔咁，係咪尖尖地嘅呢啲咁嘅連接器啦？咁啊懶啫，只係因為懶啫。可能正常嚟講咧，應該我哋就用啲電烙鐵啊，用石線啊，咁將佢焊好佢就最好嘅。咁但係因為呢把風扇咧大把空位啊，所以我哋咧就唔怕咧用呢啲咁嘅塔式嘅連接器咧，就將嗰個擺頭摩打咧接翻上去嗰個電風扇個線路嗰度咯喎。啊，攞多一粒啦！好，咁與此同時咧，我哋亦都將呢一個換咗上去嗰個1.5微法拉嘅電容器咧，就裝翻上去個馬達嗰度啊。好嗱，咁電容咧斜斜地咁裝都唔緊要嘅，最緊要咧就係嗰啲電線咧就唔好稱得太行啦，係咪？咁佢鬆鬆地咁樣喺嗰個機座裏邊，咁咧就可以用好幾年都唔怕啦，可以試機咯喎。好啦，嗱，咁我哋而家個擺頭摩打電容器已經裝好咗啦，咁我哋初步試一試佢運作到先啦，係咪？咁首先咧撳個總開關，咁你見到個風扇咧就即刻旋轉啦。咁而家我用嘅咧就係1號風速啫，係咪？咁其實你已經見到咧個摩打咧，其實已經係好力水嘅啦，已經係。咁我再轉去第2風速啦，更加快啦。第3風速啦，係嘛？咁然後又由個風扇嚟控制嗰個擺頭啦。咁啊撳呢個掣啦。咁即係基本上咧。呢個風扇咧就已經可以運作㗎啦，但係正話咧就講過係咩咧？我哋仲要做多一步咧，就係呢一個戳前戳後呢一個戳戳聲呢一個。咁我哋就需要打開呢4口螺絲，將個面罩攞出嚟，然後喺中間度安個漸片落去。咁一陣間就會示範俾大家睇㗎啦。好啦，嗱，我哋加漸片之前咧。首先咧，我哋就要喺呢個軸心嗰度咧，
將呢一支穿邊咧拆咗佢出嚟。好，咁就拆出嚟。好，咁我哋咧就繼續拆埋個摩打佢啦。嗱，好啦，咁個摩打軸心咧就拆咗出嚟啦。咁呢度係前端啦嚇，呢度係後端啦。咁你睇到咧呢一個軸承嗰個部分咧，同埋呢邊咧，其實都已經有啲花痕同埋有一啲跡喺度啦。咁我哋既然咁辛苦拆咗佢出嚟咧，我哋不妨咧就用一啲清潔劑啦嚇。咁我就大膽啲啦，咁我就用天拿水嚟去用啲舊布水咧就嚟抹佢啦。因為天拿水咧其實去跡咧係相當之好嘅。而且揮發得好快。好嗱，咁基本上咧就光滑翻啦，即係用個布水咁用天拿水抹乾淨佢之後咧，咁我哋就要去揾啲額外嘅墊片咧嚟加落去呢條軸心嗰度咧，令到佢個虛位唔好咁大咯。嗱，咁我哋揾到一啲咧後備嘅墊片啦，咁我哋咧就穿喺個軸心前邊。咁呢度咪加厚咗少少咯，咁我哋就嘗試裝翻去個摩打嗰度，睇下仲可唔可以前後褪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放一啲偈油俾佢啦。偈油啦，咁呢度後邊都要喎。咁啊，記住啦，係咪？我哋都應該曾經講過咧。就唔應該用 WD-40 嘅，WD-40 或者係天拿水咧，只係要嚟清潔用嘅啫。咁基本上加咗潤滑油之後咧，我哋可以裝翻上去個摩打度，還原翻佢原來嗰樣啦。嗱，好啦，咁而家把風扇咧就我哋都基本上都裝翻好晒啦，咁啊可以試嘅咯喎。咁第一件事咧就係開動把風扇先啦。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啦，咁我哋就試埋佢嗰個 swing 啦，即係嗰個擺啦。轉下個角度啦。好，咁我哋再試埋其他嘅，而家已經係第3出啦，我哋試翻第1出啦。而家好明顯就冇咗嗰啲嗰啲聲啦，因為先前整之前咧，個扇葉咧係會前後咁走嘅，咁似乎而家就冇咗啦。咁基本上把風扇都已經可以叫做整好咗噶啦，咁只不過我哋都會拆翻個罩出嚟，再噴翻一啲白油上去，咁美化一下佢啦，就好似一把新嘅風扇咁樣俾翻人哋咯喎，係咪好開心咧？